推上山之後咧，揾個地方俾你咧落翻晒啲礦石啦嚇，可唔可以倒落嚟啊？倒一齊倒嚟，倒落嚟，傾斜，直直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就用呢啲工具咧辨認咧，原來呢一個鐵礦石咧真係鐵礦石喎，因為我見係啦，好睇下你哋兩個影相先，又揾得到嘅時候咧撳一下影相個位置。好，大家咧收翻呢3個任務，做完嘅時候咧，我就相信咧你就係一個好稱職嘅礦工可以出到嘅啦。Jason 得唔得先？得，好 Judy， 好，Naomi， OK， 好啦，2、1，出發啦！好，我哋出發。不過今日咧安全就盡量都冇受傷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向住呢個方向一直向礦洞行咯喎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，準備出發！個礦工話咗俾我聽啊，240ml 咧就係講緊咧呢度嘅高度係240米嘅礦坑喎。咁咧，而啲工人叔叔咧，除咗喺露天地方要掘石頭之外咧，就可以去到黑媽媽嘅隧道入邊咧就掘石頭噶啦。攞磁石吸落嚟睇下吸唔吸氣？呢個咪吸得氣啊！好啦 ，B 打好啦，唔係好啦，9分鐘你望下Naomi姐姐，你嘅主任，佢嗰嚿係磁點過嚟㗎。咩顏色㗎？即係代表我哋咧係安全可以順利出翻嚟咯喎。好啦，咁咧依家咧我哋攞翻我哋自己個工牌，我哋保管住佢啦，因為呢個每個人都有嘅。咁咧依家我哋咧上翻去我哋嘅好，兩下好啦，跟住轉係啦。哇！好實啊！我落晒去。好啊，完成，又收集到1袋啦，我哋。非常好啊！我哋呢度3位礦工咧，恭喜你咧成功喺我哋呢個嘅礦工訓練學堂咧成功畢業，同佢握個手先，我哋下，我係助手，好啲嘅。好，Naomi姐姐，唔該晒你。